大家好，咁今次呢就會介紹東涌線、迪士尼線同埋機場快線。咁我而家就身處喺呢個香港站。香港站個色呢就係以石英嚟起嘅，即係白色啦。佢嗰個站呢，站嗰個外圍呢就有啲少少嗰個設計就有少少似黃雞仔嘅。如果大家有玩過佢嘅地圖嘅話呢，就你可以對比下啦。呢個就係有間快餐店就係叫食物啦。呢個就係機場快線嘅。呢個就係東涌線大堂啦。呢個就係中環站嘅通道啦。啱先嗰度就係。呢個就係東涌線嘅月台，兩邊都係去東涌同埋迪士尼線。好啦，我哋搭車啦，下一站就係到九龍。而家就係過緊呢個西區海底隧道。過完西隧之後呢，就到咗西九龍，然之後呢，就到九龍站。九龍站就都係同香港站一樣，都係以石英即係白色嚟做車站嘅色。上到去上去嘅時候呢，呢度就會現實都係兩邊都係望到機場快線嘅月台。呢個就係東涌線大堂，呢個就係客務中心。呢個就係出口啦。呢個就係機場快線往機場或者博覽館嘅月台。呢個就係九龍站嘅機場快線嘅往機場或博覽館嘅月台。點解呢度就封住咗呢？係因為呢，現實中呢，往博覽館嘅車尾，即係往香港嘅，亦都係往香港嘅車頭啦。我話機場快線啦嚇，就係有行李卡嘅。機場快線現實中係有8卡，其中1卡係擺行李。呢一度就係嗰個唔知側線定係咩啦。呢個就係往香港方向嘅機場快線啦。上到去就係機場快線往香港嗰個大堂。但係機場快線不設上客，如需前往香港站嘅乘客請乘搭東涌線。真係咁啦。你冇理由由九龍去香港咁近搭咁貴嘅機場快線㗎嘛？現實係咪先？呢個就都係有間快餐店要食物。呢個就係去高鐵香港西九龍站同埋屯馬線嘅柯士甸站嘅通道。但係我唔會咁快介紹高鐵同埋屯馬線嘅。我而家就嗱聲挽回返啲時間去介紹下一個站啦。呢度就係嗰條側線啦，唔知側線定係咩啦，總之就係下一站就係到奧運。奧運站就係呢隻淺藍色混凝土嚟起㗎啦。呢度就係往東涌或迪士尼線方向嘅月台。呢邊就係大堂啦，呢個就係往香港，呢個就係往香港方向啦。呢條就係中間，呢個就係機場快線嘅路軌。我哋介紹下一個站，下一站就到呢個嘅南昌。唔好意思，真係非常之力啊！呢個地圖超力啊！呢個地圖，所以唔好意思啊，我哋而家要玩返啲時間。到咗南昌啦。呢個左右呢兩條就係中間呢兩條就係機場快線嘅路軌啦，都係。南昌站就呢隻黃色混凝土嚟起啦。呢度就係東涌線往東涌或者迪士尼線方向嘅月台。呢個塊玻璃啦，現實中呢，隔離就係西九龍快速公路。呢個就係往東涌迪士尼線月台。呢個就係，而呢一度就係往香港同埋屯馬線往屯門。呢個就係往
東涌線往香港，呢個就係屯馬線往屯門。咁而呢度就屯馬線嗰度咧就係用紫色塗鴉嘅，真係有紫色塗鴉嘅。咁呢個就係屯馬線往烏溪沙嘅月台，咁啊都係有紫色塗鴉啦。咁大堂就係咁嘅，大堂。咁呢個就係長沙灣站啦，隔離就係呢個就係深水埗站。咁我哋嗱嗱聲介紹下一個站啦。咁下一站就係到荔景，不過荔景就都係荃灣線嗰度介紹過，所以咧就都唔會點詳細介紹嗰啲㗎啦。呢個就係葵芳同埋葵興啦。咁之後呢兩條就係機場快線通過嘅。咁啊，荔景站之前講解過，我只係會介紹呢一度。咁啊，荔景站嘅機場快線路軌就喺呢度，就係呢一度。咁啊淨係會介紹呢度嘅啫。咁啊，我哋去下一個站啦。下一站就係到青衣。咁啊，到咗青衣啦。青衣東涌線嗰邊就係藍綠色混凝土嚟起啦。呢個就係上面就係東涌線往東涌同埋迪士尼線嘅月台。咁下層呢，呢個就係往東涌線往香港嘅月台。咁落到去就係個大堂啦。咁啊，呢邊就係機場快線嘅，去機場快線嘅呢度。咁呢個就係往香港方向嘅月台啦，機場快線嘅。呢個就係往機場話博覽館嘅月台。咁呢個就係咁，而機場快線嗰邊呢就唔同啲嘅。機場快線嗰邊就係以石英同埋呢個嘅深灰色混凝土嘅為機場快線嗰月台嗰個車站主色啦。咁啊，我哋介紹下一個站先。下一站就係到呢個嘅欣澳。好啦，到我哋下一站就到欣澳。咁呢一度就係青衣嗰個掉頭路軌啦。青衣呢，如果大家記唔記得以前有嗰啲東涌線有早晨特車去，只會喺青衣作為尾站嘅。咁啊，呢個就係去東涌方向嘅路軌，即係往欣澳站。咁啊，機場快線同東涌線係合埋一齊嘅呢段路軌。呢一度就係青馬大橋，上面係車行嘅，下面係行嘅路軌。咁啊，我哋到咗，呢個就係有得俾條路軌啦。AEL 機場快線 TCL 即係東涌線。咁啊，呢個就欣澳站啦。呢個就係嗰個緊急月台啦。咁啊，到咗欣澳站就以深灰色嚟起㗎啦。呢個就係東涌線往東涌嘅月台。咁對面就係迪士尼線去迪士尼啦。不過我冇打牌，但係我遲啲再打啦。不過我講遲啲再打，我又唔記得咗打㗎啦。咁啊，呢個就係往香港，呢個就係有條天橋啦。但係其實現實中呢唔係咁樣㗎嘛，但係因為冇位啊，所以就整到咁。呢個就係往香港嘅月台，都係冇寫牌。我都係遲啲再寫，不過我講遲啲再寫，又係唔記得咗寫㗎。呢個就係客務中心，呢個就係出口啦。咁啊呢個就係機場快線嘅路軌。咁啊呢邊就係迪士尼線去小蠔灣車廠嘅路軌。
下一站就到東涌。好啊，呢個就係小蠔灣車廠啦。呢度就係我哋會介紹小蠔灣車廠先嘅。呢個就係有一條路軌，就係俾你調去小蠔灣車廠嘅啦。呢個就係小蠔灣車廠嘅停車坑啦。有啲呼籲嘅標語啦，同嗰啲站嗰啲車咩嗰啲站係嗰啲車廠呢，嗰啲都係一樣嘅咋。咁就係現實中呢，嗰邊係海啦，嗰邊對面就係屯門啦，係現實中。東涌站就喺嗰度啫，就係東涌站。而呢度我哋講一講呢度先，呢個就係東涌東站嘅預留位嚟嘅。呢個就係東涌東站嘅預留位。咁呢個就有得俾條路軌，就係去機場快線或者東涌線。咁去東涌嘅就撳東涌線，去機場嘅就撳機場快線。咁呢個就係東涌站啦，我哋到咗。到咗東涌站，咁東涌就以呢隻紫色混凝土嚟起啦。東涌站啦，因為兩邊都係去返往香港嘅。咁到時呢，東涌線延線會延伸去到東涌西嘅。東涌西延線啦，我哋或者叫做咁上到去就係大堂，呢個就係客務中心。係啦，呢個就係客務中心啦。呢個就係閘機出口。我哋而家就飛去機場同埋博覽館站先。到咗機場，咁機場就以隻石英嚟起嘅，即係白色啦。呢邊就係往博覽館嘅，呢個就係往博覽館嘅月台。咁對面就係對面點解封住咗呢？因為呢2號客運大樓呢，為配合呢個機場三跑道，所以呢就19年11月嘅時候就封咗嘅。咁而家就差唔多重建好㗎啦，其實。咁仲未起好，所以呢就咁封住嘅。多謝乘搭機場快線，呢個就係去1號客運大樓離境嗰層。咁下層就係入境層。呢個就係往市區方向嘅。咁對面其實呢，我講緊對面就係嗰個2號客運大樓都係有個預留月台，咁就係4號月台啦。對面就現實將來以前2號客運大樓係冇離港嗰層嘅。咁唔係，以前2號客運大樓係冇抵港嗰層嘅。咁但係重建完之後呢，就有啦，有抵港層。呢個就係去地面嗰個交通運輸中心啦。呢個就係去1號客運大樓嘅離境大堂嗰條橋。好啦，我哋而家去博覽館啦。下一站就到呢個嘅博覽館。博覽館站啦，就到咗。呢個就係嗰條緊急月台啦，嗰個博覽館站嗰個總之隔離有條路軌啦，有得停車喺度啦。到咗博覽館啦。博覽館站就以呢隻深藍色混凝土同埋石英嚟起啦。呢個就係嗰個往市區方向嘅月台。上到去就係大堂，呢個就係客務中心。好啦，呢個就係博覽館站嘅出口啦。呢個就係我哋而家就飛去欣澳站先啦。呢個就啱先
啱先咧嗰度就係小蠔灣車廠嚟嘅，嗰個就係小蠔灣車廠啦。呢個就係小蠔灣車廠。咁啊，呢個就係呢個就係迪士尼線嗰條線啦。咁啊，迪士尼線嗰條去小蠔灣車廠嗰條路軌咧，即係咧平時大家深夜搭完然之後咧就返小蠔灣車廠咧，就咁樣過去，就咁樣過去小蠔灣車廠，就經東涌線嗰條路軌。咁啊，開始做嘢嘅時候就由呢度返嚟呢度啦。咁啊，或者如果要去九龍灣車廠咧，就有條路軌返去嘅，就係經小蠔灣車廠嗰度啦，之後再去到欣澳青衣啊嗰啲站，之後就再經荃灣線嗰條介紹過嗰條荔景嗰條側線，就再經觀塘線之後再去九龍灣車廠。咁啊，迪士尼線就欣澳站呢度就啱啱講過。咁啊，首先呢，就之前去入迪士尼之前，到迪士尼站之前呢，就有個座山啦。呢個就係迪欣湖啦，呢度就咁啊。呢度架車呢，現實呢係要慢慢行嘅，慢慢行。咁啊，嗰度就係堅尼地城站啦，但係現實係隔住一片海嘅。好啦，到咗迪士尼站。咁啊，迪士尼就呢個其實呢，現實中呢，呢個係黃色嘅混凝土呢，我講指緊呢嚿啊嚇，係一嚿金嘅。咁啊，迪士尼站就深綠色混凝土呢，就係呢個就係啲廣告排版，呢個就係盡頭。咁呢一度就現實中係斜上去嘅，咁斜上去先至去到大堂。咁啊，呢個就係嗰個大堂，呢個就係客務中心，呢個就係出口，出口就係咁啦。咁啊，現實中係咁斜上去嘅，不過呢，我整到咁啦。咁好啦，咁今集嘅介紹迪士尼東涌線、迪士尼線同埋機場快線都到呢度，我哋下集就介紹晒呢個前地鐵嘅路線，咁啊剩翻前九鐵嘅路線，即係東鐵線同埋屯馬線，其中就包括埋同埋嗰個高鐵香港西九龍站嘅。咁啊，大家密切期待啦！下一集就介紹東鐵線。咁啊今集就嚟到呢度，我哋下集就再見啦，拜拜。